大家好，我係大圍金輝鐘錶行阿 wing。艾美錶為咗慶祝品牌成立50週年，特意推出咗全新嘅1975系列，向1975年嘅創始精神致敬。而今次最吸引嘅呢，就係半價都唔使就可以入手呢隻咁復古嘅艾美錶。手錶直徑係38mm，係復古腕錶嘅黃金比例，加埋佢嘅厚度只有10mm，戴上手就夠晒舒服同埋貼手啦。再睇埋佢嘅錶殼打磨，係用咗拋光同埋磨砂嘅交錯工藝。呢種處理唔單止有層次感，更加係高級製錶常見嘅細節。配以翻一個藍寶石水晶錶面，而錶盤就用咗太陽放射紋嘅錶盤。呢種紋路係70年代嘅標誌性設計，睇落優雅又有動感。呢個系列有3種顏色，分別係黑色、銀白色同埋呢隻藍色。錶帶都係創咗拋光同埋磨砂2種打磨技術，配翻呢個按壓式嘅蝴蝶錶扣。透過呢個透視底就可以睇到佢呢個瑞士嘅自動機械機芯，成隻錶都係打明瑞士製造。而家再講下佢呢個好吸引人嘅價錢，官網定價係11000蚊。而家我哋金輝錶行做緊個超級筍價，5折都唔使，折咗呢5380蚊就買到。而家5000零蚊就可以買到呢隻瑞士製造嘅艾美1975系列，絕對係非常之抵玩。有興趣嘅錶迷唔好錯過啦！有興趣嘅錶迷呢，可以上嚟門市試下。如果中意呢條影片嘅觀眾，可以 share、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咁就可以第一時間獲得我哋最新嘅手錶資訊。今集介紹到呢度，下集見。